哦，又出嚟啦嗬，出嚟辦事啦，日日都要辦事。總之休息日呢，就係辦事日，冇得俾你真真正正休息㗎。今朝早已經辦咗一件事啦，依家又要去辦事，真係啊！即係吓，媽媽真係日日都好忙，返工又返工啦，休息日又辦事啦，真係忙個不停。前面呢條就係拉斯維加斯Las Vegas 嘅咩啦大道啊，睇得好清楚呢度。Las Vegas Boulevard。又八卦啦，即係吓，又八卦啦。啱啱辦完今日個事情，唉，真係依家下晝4點幾啦，一早食完起身食完飯就出嚟辦事啦，唉，好攰啊！然後依家去超市而家去超市真係令人發愁啊！都唔知買乜嘢。知道買乜嘢，但係唔知道邊啲嘢平。嗰啲必需品、食嘢嗰啲食品、食物啲菜類啊咁，魚啊乜嘢都起晒價噶啦，因為咩啊嘛，嗰個董王啊嘛，嗰啲關稅啊嘛，貿易戰啊嘛。搞到依家民不聊生啊，真係水深火熱啊！依家真正嘅水深火熱啊，真係好陰功啊！美國物價貴到飛起，真係飛起噶。然後啲人工又唔見佢咁貴喎，人工又平喎，點搞啊？佢梗係啦，佢有錢啊嘛，佢邊時候冇錢買餸啫，買菜啫。我哋啲窮人、啲貧民啲平民受晒皺晒眉啊，真係。依家賣雞蛋搞到要散賣喎，一隻咁賣。啲人買雞蛋一隻咁買喎，你話講起嚟真係笑甩人哋棚牙，真係。然後啲廁紙呢，廁紙嗰啲木材乜嘢我都要進口喎，聽講。然後你知啦，啲廁紙俾啲木材整㗎嘛，咁啲木材進口稅提高晒啦，咁到時啲廁所廁紙咁又起價啦，咁即係唔咩啦，買個自動洗自動洗屁股嗰個坐廁翻嚟啦，唔使買廁紙噶啦。你以為買嗰個咩嗰個自動洗屁股嗰個廁所唔貴咩？到時咪咩去出去邊度執啲樹翻嚟抹屁股咪點啊？咁個樣真係。20年前嚟到美國。以前個生活質量呢，同依家比呢，真係天差地別噶。以前你去超市呢，買50蚊呢，咁就推都推唔喐噶嗰個車仔。你依家50蚊又去超市買呢，俾一個手指就拎得起啦。以前就經常出去餐廳消費，依家我一年都去唔到3次。咁鬼貴，我點咁夠膽加上嗰啲無理嘅小費我邊敢去啫？我唔想去咩？我想去幫襯佢哋去搞活嘅經濟啊嘛，但係佢哋少我一個唔少，多我一個唔多，我都唔去噶。而家咁呢隻真係貴到飛起，你啲工資又冇貴喎。剛來了這個大王99他們說是關門了，不知道為什麼。說是 store closed。
不清楚，我又出去看看是什么原因。原来是单了。我要把这个拍下来，然后我以后去找他们。哦，真的是太可惜了。